好鬼大雨但係其實個天穿咗窿，見到係好好天喎都。如果喺香港呢，一定以為依家係打緊風。咁拍呢條片嘅時候，香港又發生咗22條嘅話講嘅嘢係對中聯辦冇相干啦。咁呢樣嘢好明顯就係正式摧毀一國兩制啦。咁我相信香港政府嚟緊都會詐詐地側側膊，唔再將一國兩制掛喺後邊噶，包括啲官員公開嘅場合講嘅嘢啦，甚至政府官網裏邊嘅文件文章啦。咁應該好快會立埋23條啊、國歌法啊諸如此類嘅惡法啦。嗰啲惡法立完之後，就連呢個掛響口嘅一國兩制都會撇除，講都唔使講。甚至應該好快，可能1年到嘅啫，就會恆常化呢個中國共產化呢個香港。係咯，突然間有感而發，拍呢條片講呢啲說話俾大家聽。有咩 comment 可以喺 YouTube 嗰度留個 comment。